29歲咪結婚啦，錄咗隻唱碟， OK，係我嗰個前夫教我唱歌啊，哦，同我練好咗，我先至去錄音。我又中意唱歌啦，都好似係波姐咁樣啦。我又估唔到你唱歌真係好好聽。多謝你啊，波姐。嗱，你呢次咧鍾意啊我就唔得閒去睇你嘅演唱會，啊但係我之前咧好似喺電視聽你唱歌，係。我話原來羅敏莊唱歌咁好聽嘅，哎呀，多謝你啊！我唔知你係唱歌咁好聽，真哎呀係，我亦都多謝唔知道你係一個歌星咁樣。係。因為我一路都係睇戲，我覺得我睇電視啊，我成日都睇電視認識你哋。喺公司我又唔知同你拍過咩戲，我又好似同你冇。好似冇啊，不過咁個個都識你噶啦，波姐，你係前輩嚟噶嘛。我知個個都識我，咁係啊翻工啊，波姐早晨係啊，波姐咩？講完之後，我就諗唔到同你傾啲乜嘢好啦。係，唔係都會即係總之打招呼一定有啦。係咁其實個前輩，我哋一入到化妝間就即刻要叫早晨啊咁係啊樣。咁有啲即係我啲有啲，譬如我哋平輩啦，咁就係話。唔係咁好喎，佢哋都唔識我哋。嘿，我話唔緊要嘅，你識佢啊嘛。喂，你講到你啲禮貌嚟㗎嘛平輩係嗰輩係乜嘢咧？我啲同輩啦咁樣，我唔記得例如邊唔好講名啦，即係好多個都係即係。其實我都而家都想揾一啲你嗰個時代嗰我個啲人。時代啊，都傾下偈好多㗎，即係我自己嗰一代嗰啲，都有好多同我一齊係平輩。